小姐去邊啊？呢個地址啊，唔該。哦，得。唔好怪我多口啊！靚女，你係咪喊過嚟啊？我啱啱翻嚟香港，鼻敏感咧，唔係好慣呢個天氣。哦，去邊度玩嚟啊？一個人拎住咁多行李，我睇你似移民多過旅行喎。司機啊吓，你小心啲揸車啦吓，你揸車望前面，唔好望倒鏡啊，唔該。哦，好。咁你想點行啊？行隧道定咩？行公路啊，唔該，同我上公路。野仔跨年故事，忠孝公路第一集。開鋪啊！你唔記得咗添啊？駁翻部電話落去先。做 music low life 啊嘛。吃早餐啊！快點啊！好，搬翻個黑板仔出路口先。今日出咩 special 好咧？係喎，頭先喺街市買咗啲靚番茄仔。好，一於就小番茄起司意大利麵啦。咦喂，手指幾靚咁喎嚇！喂，睇睇先。呢啲係咪叫做嗰啲咩少女體字跡咁咧？係啊，我哋啱啱開鋪入嚟坐好嘛？咦，哇咩起司培根啊，咩拿鐵啊，咩拎咩鐵啊，鐵觀音啊咁啊？喂，呢度唔係飲咖啡嘅咩？喂，呢個黑板度寫住咩咩？有魚啊！喂，年有餘啊！喂，潮語啊！喂，呢間鋪搞咩㗎？咁怪嘅呢間嘢啊！呢位叔叔，呢個字唔係讀有字，係讀繪字，即係繪語，即係我哋香港人講嗰啲吞拿魚啊。同埋起司即係芝士，培根咧即係煙肉，拿鐵咧即係 latte 咁解。哦，喂，點解整啲咁嘅冇人明嘅字㗎？係咪大陸嗰啲翻譯嚟㗎？喂！阿叔叔話呢間係台式咖啡店嚟噶，全部保留翻台灣啲特色同埋風味，同嗰啲美式連鎖咖啡店咧好唔同噶。哇！呢度唔係之前賣舊 CD 嘅咩？都賣台式咖啡噶。唔知啊，好似上手話趕住移民啊，翻內地唔租，咁我見平平地咪試下創業咁咯。喂，呢度得你一個啊咋？喂，點解唔搵多幾個人幫下手睇下鋪咁啊？我見啱啱開鋪，因為我哋生意又未上軌道，所以咪都係親力親為好啲咯。嗱，等我教正你啦，請唔起 part time 唔緊要嘅，叫女朋友嚟幫手咪得咯。嗱，你戴住戒指噶嘛，
冇可能冇女人噶。點解唔叫佢嚟幫手先啊？佢喂，不如我幫你落咗單先啦。你想食咩？我哋呢度嗰啲鮮奶油抹茶鬆餅咧係自己做嘅，好新鮮嘅。好喎，咁我就要件有魚起司提拉米蘇，同埋一杯拿鐵加珍珠同椰果，唔該。先生呢度唔係。因為間鋪冇咩客，所以我用咗30分鐘解釋佢知，即使去到台灣都冇可能點到嗰杯咩有魚起司培根提拉米蘇，然後再用15分鐘成功引導咗佢點咗一杯冰拿鐵，一客起司培根三明治，成個下晝終於叫做開咗單。其實我真係唔知道間鋪仲可以頂到幾耐。我之前做 sales 辛辛苦苦儲落嗰筆錢已經使得七七八八，呢筆錢原本我諗住儲嚟做 BB 將來出世之後嘅教育基金，點知喺結婚第3年，我開始諗緊係咪應該同老婆生翻個小朋友嘅時候，佢就離開咗我。係我哋第一次一齊喺屋企出門口去旅行啊，唔係，我哋去度蜜月，係咪好興奮先？嗰次亦都係我哋最後一次一齊去旅行。老公，嗱，講明先啊！陣間飛機一 land 呢，我哋就第一次嚟到我哋夢想中嘅台北啦，即係陳以貞啦、周杰倫啦、小豬啦，同埋交換日記海西嘅台北啊！嗱，我哋度蜜月呢，一定要甜甜蜜蜜噶，唔准嗌交啦，唔准撇低對方自己走咗去啦。我應承你，我會陪你睇晒你想睇嘅嘢，但係你都要應承我，你要陪晒我行我所有想去嘅地方。我寫篇嗰陣呢，你唔准黑面噶。嗰次係我第一次學識寫篇，即係台灣人講嘅 shopping。老公，前面好似仲有間鋪頭開，不如我哋入去食啲嘢先啦。咁凍又咁夜，好彩俾我哋揾到呢間鋪頭咋，如果唔係呢，我哋一定會餓死啦。因為第一次去台北，蕩失路，又夜又凍，所以嗰一餐特別難忘。即使當時只係賣剩一杯熱辣貼，一碟好簡單嘅鮭魚意粉，我哋已經食到停唔到口。我永遠冇辦法忘記，當我哋終於有嘢落肚，啜住意粉，抬起頭對望嗰一刻，我哋都忍唔住笑。原來因為有眼前呢個人，呢次經歷令眼前嘅嘢食成為我哋生命入面最難忘嘅咖啡，最好味嘅意大利粉。嗰間咖啡館響台北忠孝東路，係一間好台灣 feel， 有貓，有落地玻璃同天窗，有好舒服嘅陽光，好香嘅咖啡味同木嘅氣味，同埋有我同佢婚姻生活最難忘、最幸福回憶嘅一間咖啡館。老公，吓？
做咩？冇嘢，我想嗌多你幾聲老公啫嘛。你覺唔覺得呢？而家我哋好幸福啊！你話呢，如果可以唔使翻去，一路都住喺度，我哋兩公婆開翻間咖啡店，再養隻貓，咁樣好唔好啊？傻嘅真係。喂，其實咧，我想問啊，即係點解餐牌咁怪嘅？你睇下，咩有魚起司吐司提拉米蘇啊，拿鐵啊，拿咩鐵啊？係咪連鐵觀音都有得飲啊？呢度唔該，你好，我想要那個魷魚起司吐司，你笑咩啫？唔係有魚啊，係繪魚啊，傻佬。繪魚，咁人哋冇你咁熟台灣啊，鬼知咩？喂，你做咩啊？做乜拎張餐紙巾寫嘢？你寫咩啫？等我寫低你呢啲魚嘢，第二時儲埋話俾我哋個 BB 知，等佢知道佢老豆有幾傻。當時我冇諗過，原來我哋嘅 BB 根本就冇機會嚟到呢個世界。正如我冇諗過，後嚟我會響佢離開咗我之後，我響度開咗一間格局佈置同當年我哋度蜜月去嗰間台式咖啡館一模一樣嘅鋪頭，而且仲懶專家咁解釋繪魚嘅讀法同埋拿鐵培根嘅意思。冇錯，我開呢間鋪頭唔係因為我熱愛咖啡或者鍾情台式文化，我開呢間鋪頭只係因為呢個係我同老婆之間嘅約定。我係為咗俾一個我仍然掛住嘅女人知道，我已經唔再係一個諸多藉口、唔夠上進、令佢失望、冇時間理佢嘅男人。就好似重慶森林入面嗰個錯過咗王菲嘅梁朝偉一樣，我開呢間鋪都係為咗等一個女人翻嚟。嗰一晚，梁朝偉響落住雨嘅 California 餐廳，諗緊呢度同美國 California 時差究竟爭幾多，而我已經唔記得究竟香港同台北係咪真係冇時差嘅呢？我諗其實到最後真正有時差嘅應該係我同我老婆先啱。好記得佢離開嗰一日，我放工翻嚟睇咗成晚電視，沖涼嗰陣先發現屋企入面屬於佢嘅嘢已經完全搬走晒。我以為佢只係好似平時咁陪朋友食飯、行街、學法文、學瑜伽，夜啲先翻。點知原來佢已經唔再翻嚟呢個屋企。每一晚，我喺呢間仲充滿住佢氣味，但已經變得闊落空洞嘅屋企，眼光光等天光。然後我終於明白自己係個點樣嘅男人。每晚我反覆睇住佢用一張餐紙寫俾我嘅最後 message， 到而家都唔係好明，唔明點解佢可以咁決絕，連一句正式嘅拜拜都唔講，就咁就離開咗，音訊全無。人間蒸發咗，冇餐紙上面都冇寫到拜拜，佢只係寫住對唔住，呢條路我已經再冇辦法同你繼續行落去。餐紙嘅另一邊就係忠孝東路嗰間咖啡館嘅 logo， 旁邊有一笪小小嘅咖啡漬，隔籬寫咗日期同時間，畫咗好多個心，旁邊仲有一個一字，一字旁邊寫住有魚同繪魚。呢一張就係當日佢寫得我魚嘢嗰張餐紙，甜蜜嘅背面就係傷害，原來真係隔張紙咁薄。佢拎走晒所有嘢，包括我身體入面最重要嗰部分，同埋我嘅未來。但係
就留低咗呢一張餐紙俾我。我以為呢一張餐紙所代表嘅屬於我哋婚姻生活最甜蜜、最幸福嘅回憶，佢會帶走埋。但原來最後佢都冇任何嘅留戀。距離2012世界末日唔夠3個月，響教堂前承諾會陪我行到最後嘅女人，用一張飄咗落地下嘅餐紙話俾我知，佢最想嫁嘅男人其實唔係我。天空灰得像哭過，離開你以後並沒有更自由，酸酸的空氣嗅出我們的距離，一幕最新的結局，像呼吸般無法停息。抽屜泛黃的日記，榨乾了回憶，那笑容是殺機。你我的過去，沒算是真的忘記，缺氧過後的愛情，粗心的眼淚是多餘。我知道你我都沒有錯，只是忘了怎麼退後，信誓旦旦給了承諾，卻被時間補了空。我知道我們都沒有錯，只是放手會比較好過。最美的愛情會給你帶去。佢離開咗之後，我先知道原來佢對我有幾重要。諷刺嘅係，結咗婚之後，佢先知道原來自己有幾唔重要。天空灰得像哭過，離開你以後並沒有更自由，酸酸的空氣嗅出我們的距離，一幕最新的結局，像呼吸般無法停息。抽屜泛黃的日記，榨乾了回憶，那笑容是殺機。你我的過去，被順時針的忘記，缺氧過後的愛情，粗心的眼淚是多餘。我知道你我都沒有錯，只是忘了怎麼退後，信誓旦旦給了承諾，卻被時間補了空。我知道我們都沒有錯，只是放手會比較好過。最美的愛情會給你帶去。當年我冇實踐到嘅承諾，我同佢嘅小小夢想，終於喺佢離開之後，先至後知後覺地完成。諷刺嘅係，當時話想開一間台式咖啡店，係佢嘅諗法，我只係因為中意佢先陪佢。每次佢問我幾時辭工開鋪，我總係推三推四。點知佢離開之後，開咗呢間鋪頭嘅，竟然係我。我諗，如果佢一日經過呢一度，見到呢一間咖啡館，聞到嗰陣熟悉嘅 latte 同埋潰於意粉香味，佢就會知道喺度等緊佢翻嚟嘅呢個男人究竟有幾愛佢。精裝追野仔跨年故事，忠孝公路。
精裝追野仔跨年故事，忠孝公路第一集。喂，你做乜車落嚟呢度啊？我叫你上公路喎。喂，小姐，呢條咪公路咯。喂，呢度唔係公路啦，公路唔係咁噶。小姐啊，你幾多年冇返過香港啊？而家香港條條公路都係咁噶啦，你以為咩啫？美國嗰啲66號公路啊，有水牛同仙人掌咩？唔係啊，公路唔係咁噶。佢話俾我知公路唔係咁噶。歡迎光臨，小姐你隨便坐啊！唔好意思，我整緊三文治，我餐牌我轉頭俾你好唔好啊？喂，飲杯水先，要唔要試下我哋嗰種卡布奇諾啊，即係 cappuccino 咧？呢度開咗冇耐就嗬。啊，係啊，係新裝修啊，連埲牆咧都係我自己一手一腳油嘅。你窗台上面嗰啲小擺設咧，就係我以前同我女朋友響台北旅行嗰陣時咧帶翻嚟嘅。哦，呢度嘅裝修有少少熟口熟面，好似以前嚟過咁樣。係咩？我哋講開我都覺得你個樣好似都熟口熟面咁，好似以前見過咁啊！邊有可能啊？你認錯人咋嘛？係，我見到你個篋都掛住咗個太鼻呢個牌。你去完台北玩完翻嚟啊？不過你放心，我哋呢度咧嗰啲咖啡同埋嘢食咧，同台北比咧完全唔會輸蝕嘅。其實咧我嚟咧就唔係諗住嚟幫襯嘅。咁你諗住做咩？我真係未見過啲黑社會嚟收保護費，唔係捧住盤吉，而係拖住個篋咁咯。幾幽默啊！咁希望我跟住講呢番說話咧，你聽完你都仲笑得出啦。係咩事咧？係咪阿凡佢？咪先，啊？唔好誤會住啊！我咧係嚟收翻間鋪嘅。你聽唔聽到我講嘢？你收翻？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張字啊？冇可能噶，明明我已經簽咗租約噶，1年生1年死啊嘛！我同個業主講好晒噶。你講嗰個業主咧，正確嚟講應該係上一手業主。咁咧佢已經將間鋪連埋租約咧賣咗俾依家個業主。咁而依家個業主咧響尋日咧正式將呢間鋪嘅業權咧轉咗俾我。咁亦都即係話咧，依家坐喺你面前呢個人，即係我啦吓。咁啊，我先就係你業主。好啊，咁複雜，但係我喂，唔係咩先？我有一份合約喺度嘅，佢寫明嘅。我係業主，我有權咧隨時收翻間鋪，任何用途我都做乜都得嘅。咁你可以揾律師慢慢同我打官司啦吓。咁我最多都係賠翻幾個月租俾你啫，我冇乜所謂嘅。唔係，而家唔係話賠唔賠幾個月租嘅問題，我有份合約喺度噶嘛。我呢間咖啡館我開咗唔夠1年，我抌咗好多錢同埋心機去裝修咯，啲台凳全部都係新買翻嚟嘅，突然間走翻嚟又收翻間鋪，咁你叫我點啊？我頭先落車行過嚟嗰時咧，見到隔兩條街其實都有間鋪等緊人租嘅，咁你可以試下問下咯。唔係你唔明啊？咁我唔可以執咗呢間鋪噶嘛？呢次我真係盡地一波，而且呢間鋪係用嚟等。我唔介意咧，等你2個星期嘅。咁啊，2個星期後之後，我翻嚟收翻間鋪噶啦。
由嗰日開始，每日佢都會嚟我間鋪，靜靜咁坐喺角落頭嗰度，唔出聲。有時四圍望下鋪頭啲擺設，影相、度尺，喺本簿度畫嚟畫去。我問過佢食唔食嘢啊，飲杯嘢啊，或者係點樣，佢好直接咁樣話冇興趣試我呢度嘅咖啡或者係嘢食咁樣。我梗係唔高興啦，仲有少少憎佢添，但又冇辦法㗎。佢好似個死神咁，日日凍響度，提示緊我死期逼近。咁你算點啫？喂，你咁多日都唔接我電話，你至少飛落留言信箱嘅。你記得當初我同你講過，最憎人唔講拜拜 cut 線㗎。而家你唔止咁小事啊，你係唔講拜拜走咗去啊，唔係 cut 線咁簡單啊！喂，今次係第幾次啊？你咁樣一走了之？黐線啊！你以為俾呢間鋪我當冇事啊？訂煲費啊！而家你當我乜嘢啊？喂，我話你知，喂，搞咗未講完又 cut 我線，搞咗我遺言信箱爆埋離晒大譜，唔好喊。唔好再為呢個男人喊，唔值得嘅，佢一啲都唔值得嘅。當我抹翻大對眼嗰陣，我發現有一碟意粉同埋一杯咖啡，唔知幾時擺咗喺我張台嗰度。杯咖啡上面呢，仲用泡沫同埋 cream 挑住一個呢頭上面頂住光環嘅天使。雖然呢，我鼻已經塞晒，但係我仍都聞到嗰杯滲咗肉桂粉嘅 latte， 同埋嗰碟香草繪於意大利粉，都散發住一種令人無法抗拒嘅香味，係一種好踏實，令到人哋覺得只要繼續落去，一定會遇翻啲好人好事嘅人間香味。我唔肚餓喎。哦，我煮多咗，費事嘥嘅。我都冇話過要食嘢。我為知呢個鐘數，附近所有鋪頭咧都閂晒噶啦，出面又黑又凍啊！你唔食就冇嘢食噶啦。你唔好諗住擦我鞋，對我好啲我就唔收翻你間鋪喎。我自己咧，雖然對自己嘅手藝好有信心，但我從來咧都冇諗過用呢啲咁樣嘅嘢去討好任何人嘅。唔食就擺喺度。你可以唔尊重我煮嘅嘢食，但係你唔可以唔尊重我嘅手藝咯。Sorry 咯，咁我唔客氣啦。這是今天最寂寞的時候，太陽照着你好溫柔，所有的希望怎麼被絕望淹沒。這是今天最寂寞的時候，看到他。我呢個喺佢眼中好乞人憎嘅業主，同眼前呢個被逼遷嘅租客，關係對立但係又微妙嘅兩個陌生人，就係咁一齊聽住盧廣仲嘅歌，望住玻璃窗上面嘅雨，食住呢間鋪唔知係咪最後一碟嘅意大利粉。其實過2日呢，我就要收佢間鋪噶啦，但係佢仍然請我食咗一碟好暖、好飽肚，而且呢，酸到可以順便索埋啲鼻涕、流埋眼淚嘅意大利粉。我同佢各有各嘅煩惱，各自有過去，大家一句嘢都冇講過，淨係各自望住出邊黑到唔係好睇得清楚嘅街景發呆。後嚟我先知道，原來喺嗰一刻，我同佢都一齊幻想緊出面並唔係我哋熟悉嘅香港，而係我哋愛恨交纏、充滿住回憶嘅台北街頭。這
天最寂寞的时候，太阳照着你好温柔，所有的希望怎么被绝望淹没？这是今天最寂寞的时候，看到他牵着你的手，害怕我自己无法忍受。对不起，我会离开，然后这是今天最寂寞的时候，太阳照着你好温柔，所有的希望怎么被绝望淹没？这是今天最寂寞的时候，他怎么牵着你的手，害怕我永远无法忍受。对不起，我会离开。空被蓝色晕开，昨天聊得好灿烂，风光明媚的现在，我說我將啲杯碟拎翻晒入廚房，出翻嚟佢已經唔見咗人。我見到台上面碟意粉食得乾乾淨淨，而個碟下面擲住咗一張1000蚊嘅台幣。原來響張銀紙下面仲夾住咗張餐紙，餐紙上面除咗我間鋪嘅 logo， 仲有佢留低嘅字跡。佢話碟嘢很難食，酸到喊，但 OK 夠熱。響下面仲有一句化開咗嘅多謝。我揸住張餐紙，忽然間覺得，自從阿凡不辭而別之後，原本好似張餐紙俾人揸巢咗嘅心，呢一年嚟，終於有翻一種俾人攤翻開、鬆翻開嘅感覺。洗碗嗰陣，我仲喺度諗緊，如果係日劇劇情，我應該真係可以用食物感動到頑固嘅業主，令佢改變初衷。可惜一直以嚟，我嘅人生莫講話係日劇，就連台劇都講唔上。我嘅前半生，而家諗翻，原來都只係一出悲慘得嚟老土到打冷震嘅韓劇。離開咗鋪頭，我向天嘘咗一啖白氣，望住熄咗燈嘅鋪頭招牌，終於開始我可以接受到呢大半年以嚟我所付出嘅努力同心血，原來都只係一場夢。錢已經使晒，阿凡又未翻嚟，就連呢間鋪我都守唔住，莫講話留住一個我心愛嘅女人。我呢個人成世人咩都失敗，越係認真越用力就越失敗。跟住落嚟會係點？唉，我真係唔知。好似有一首好舊嘅台灣經典國語歌話：有啲事你現在不必問，有啲人你永遠不必等。但係其實咁都唔算最慘，最慘係你想等，個天都唔俾你等。飄咗落地下嘅餐紙話俾我知，佢最想嫁嘅男人其實唔係我。最後一日，
開鋪，好臭臭做埋佢啦吓！最後一日你梗係留翻俾陳以貞啦。搬埋塊板出路口先，好。最後一日，寫咩 special 好呢？有始有終，就嗰晚去食嗰碟夢幻之麵，繪魚意大利麵。姐姐，唔該姐姐，唔該姐姐，喂，師傅小心啲啊！喂，睇住啊，慢慢搬啦，有冇撞到啲台凳啊？唔該姐姐。喂，你搞乜嘢啊你？仲有一日先夠2個星期喎，你做咩咁快叫啲人嚟喺度度嘢做乜嘢啫你？我仲要做生意嘅喎。哎呀，唔好講咁多，你謝謝先啦。喂，你講清楚先好喎，都話咗最後一日先至收翻我間鋪咯。喂，我而家正式話俾你知啊，嗱，雖然我冇錢，但係我用盡我全副身家去同你打官司嘅，因為我唔會捨得呢間鋪 ，OK？ 邊個話我嚟收翻你間鋪啫？吓？咁你唔係嚟收鋪，你叫咁多師傅嚟做咩？我唔係嚟收鋪啊，我嚟開鋪啊，得唔得啊？喂啊！叫咗你輕力啲啊，跟住落妹。咁你喂，我諗過啦，嗱，間鋪咁鬼大，我一個人又食唔晒喎。咁咧，跟住我想開間新鋪啦，但係要用晒咁多地方，咁咪不如索性將間嘢咧 cut 開一半，咁你一半時，我一半啦。吓？咩一人一半啊？咩意思？咁你諗住開咩鋪頭先？你新鋪開張先咪知咯。喂，咪搶，放手！俾我。喂，你做乜嘢啊？呢份咁嘅計劃書，定開我最鄙視嘅珍珠奶茶？咩啫？不知幾 hit 喎，又揾到錢，梗有一間喺左近嘛，你附近都冇。我想問你係咪玩嘢啊？我開台式咖啡店，你響隔籬賣珍珠奶茶。我見你間鋪啲嘢咁難食啊，有對比咁有人墊底啊，先至可憐你，俾你繼續做落去啫喎。嗱，以後咁計嘅，租金咧就減半，水電一齊 share 嘅，制就制，唔制就成間鋪還翻晒俾我，點啊？咦？開鋪冇耐，咁快又裝修？哦，老細又話冇女朋友嘅吓，而家咪好咯，女朋友終於翻嚟幫你手，恭喜又恭喜！哦，喂，唔好講咁多，係走音啲，喂，唔好講咁多，整杯培根馬奇朵珍珠嚟可賀佢先。嗱，我講咗好多次，我哋呢度咧冇珍珠。聽清楚未啊？珍珠奶茶幾有市場啊！學你啊，懶有型，開台式咖啡館，日日見住你喺度拍烏蠅，你啲意粉啊酸到死啊！你自己唔知啊，死蠢！呢個男朋友啊，大把煎死你個死蠢啦！唔識煮嘢食，學人開咖啡館。我呢啲叫做優雅品味啊！你啲咁嘅男人婆吓，咁你點啊？而家吓，男人老狗諗好未先？一句一句啦，做唔做？點啊？至少仲有半間。好，我呢啲咁嘅真材實料，我唔怕你啲咁嘅趕潮流嘢，我驚你啊！做咪做咯。口水佬拎住啦。喂，望咩啫？係咪男人嚟啫？你同我搬過嗰邊啦，拎過嗰度冇鬼用，邊個嫁着你啊？真係。就係咁，我間鋪無端端冇咗，又無端端有翻半間。而響呢間鋪等緊一個女人翻嚟嘅我，就係咁無端端俾另一個女人撞咗埋嚟。無論係離開我嗰個女人，或者嚟咗呢度嘅呢個女人，我同樣都一無所有。自從呢個叫做楊雅竹嘅女仔嚟咗我鋪頭開始，我嘅人生就唔再係一出韓劇，而係一出我最驚嘅處境喜劇。希望係日本嗰隻啦。
業主真係好唔話得啦，係咪呀？喂，係喎，你咁大個人呢，你咪自己一個人住㗎？做咩事啊？你做咩事跟住晒啊？你想點先？嗱，咁我分半間鋪俾你喎，咁你係咁意借翻半間屋俾我暫時落住腳先，公公平平都冇話方唔方便嘅啫，係咪？你黐線都冇可能啊！唔係咧，你聽我講先。咁咧，我屋企人移晒民喎，咁你住附近噶嘛？咁你要搞新鋪，咁你梗係住得近方便啲啦。呢個時代，當你身邊或者心入面已經有個人，唔知點解，總係特別容易惹埋呢啲咁奇奇怪怪嘅人。後來睇翻，原來呢一刻，一切只係剛剛起步，仲未轉入直路，有排都未直上高速公路。公路，我哋每個人蕩失路嗰陣，都會經過呢一條公路。捉緊你雙手，讓我感受你所有心情無保留，迎接末日與哀愁，眼睛閃亮了很久，唱出歌劇要演奏，你的隱藏和拯救，問眼淚誰沒有？精裝追野仔跨年故事，忠孝公路第一集，編劇黃怡興，製作豪子，瑪利亞飾演楊雅竹，阿占飾演高捷，何兆基飾演竹中直人，豪子飾演的士司機，急急子飾演阿凡。主題曲《野仔》，閃着淚光。捉緊你雙手，讓我感受你所有